唔知道大家世上最憎嘅昆蟲係咩呢？個人最憎嘅話一定係蚊。對於我呢啲咁吸蚊嘅人嚟講啊，就算噴咗蚊怕水啊，每次行緊啲草叢堆都一定俾蚊咬翻幾啖，跟住啲蚊爛又痕，仲要成日敏感啊，起到一大笪，所以我今日就要為蚊除開。冇蚊嘅點解？點解冇蚊嘅？點解今日冇蚊嘅？總結，今日成功打到1隻。